正所謂你有壓力，我有壓力。現代都市人人人都有壓力，但係咪每個人都識得點樣真正去面對壓力呢？歡迎大家返到嚟我哋嘅 Podcast 讀書會啊！今日呢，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本書叫做《懶，讓你變更好，做得少卻獲得更多的正念藝術》。呢本書呢，係由一位長居喺 London 嘅心理諮詢師叫做 Lawrence Shorter 佢所寫嘅，係一本繪本嚟嘅。呢本書話俾大家知，懶就係最好對抗焦慮、減輕壓力嘅方法。佢所講嘅懶呢，就並唔係行為上面嘅懶喎。總之我咩都唔做，喺度 hea 下 hea 下就會冇壓力啦，係咪？佢唔係咁嘅意思。本書所講嘅懶呢，係指思想上面嘅懶。咩意思呢？我哋成長嘅呢一個社會嗰度啦，由細到大都教我哋做人一定要勤力。如果你好想得到某一樣嘢，但係你冇先天嘅天賦，就必須靠好努力去投入去做。呢個價值觀呢，就培養到我哋好多人都好習慣有好深嘅責任感啊，對於自己啦，對人哋啦，都有嗰份一定要努力做啲乜嘢嘅責任心。好似呢，慢落嚟少少就係自己唔夠努力，唔夠努力就會輸蝕啦咁樣。呢個心態呢，唔係話佢唔好啊，努力去過生活的確係可以帶俾我哋好多嘢嘅。但係如果我哋喺思想上面都努力過頭嘅話呢，就會好容易造成壓力嘅反撲啦。我哋現代人呢，好多時焦慮啊、擔心好多嘢啊，十居八九呢個源頭就係嚟自我哋諗得太多、想太多。呢位作者阿 Lawrence Shorter 呢，佢喺本書入面所講嘅努力呢，就係指我哋成日都去諗、去思考應該點樣做得更好，點樣做得更加完美，或者咧係做每一樣嘢都會驚自己做得唔夠好嘅呢一種好過分努力嘅想法，即係努力係打咗括號噶啦。咁作者咧佢就提出咗一個大自然嘅自我組織定律呢一個 concept 出嚟。咁佢就提到咧，其實喺我哋即係周圍嘅大自然嗰度啦，有好多好多嘅嘢咧，都係冇經過任何我哋人為嘅干預安排，一直咧好自然咁樣適應咗大自然嘅環境咧，繼續咧係存活落去嘅。咁而作者提到咧，其實我哋人類都係一樣有呢一個自我組織嘅能力嘅，只不過係因為我哋有我哋自己嘅思想啦、思考，我哋有陣時會擺低咗嗰一個自我組織嘅能力啊，即係有陣時我哋會諗太多嘅時候啦，或者去諗點樣去掌控一件事，將一件事做到最好嘅時候，我哋反而係俾我哋過分嘅思考想法去控制咗我哋嘅行為或者我哋嘅情緒，我哋就忽略咗其實我哋大腦入邊嘅一種自我組織嘅能力，其實都可以幫我哋去做日常嘅好多好多嘅決定。例如係每日好簡單嘅出門口、鎖門、搭 lift、過馬路、買早餐、幾時眨眼、幾時拎部手機出嚟玩咁樣，其實我哋都係可以唔使經思考就可以好輕而易舉咁樣做出嚟嘅呢一啲微小嘅決定。以至於咧，無論係面對一啲幾複雜幾大嘅決定難題都好啦，除咗我哋自己自主有意識嘅想法一啲諗法之外啦，其實咧幫我哋去做決定嘅咧，仲有其他嘅因素嘅，包括咗我哋嘅記憶啦，即係可能我哋對一件事嘅一啲經驗以前係點樣做嘅記憶，幫我哋做出下一個新嘅決定，我哋嘅直覺啦，我哋嘅知覺同埋我哋嘅情感嘅，去推動我哋做每一個大大小小嘅決定。咁而當中呢，只係得想法呢一橛啊，係有呢個自主意識嘅啫。咁但係呢個想法嘅影響力呢，其實遠遠比我哋認為嘅呢，其實係更加細嘅。對於我哋即係喺做決策做任何決定嘅時候。咁而呢一啲有自主意識嘅想法諗法，
就係作者所講嘅所謂即係思想上嘅努力啦。只有咧，當我哋放低呢一啲咁樣嘅自主嘅想法嘅時候，其實大腦嘅其他記憶、直覺、知覺同埋情感呢幾橛就會好順其自然咁幫我哋去做嘢噶啦。反而有陣時咧，仲會達到更加好嘅效果添。咁究竟點樣先至可以放低嗰種太努力去思考嘅想法呢？點樣可以唔好想太多呢？本書咧提出嘅一個核心嘅概念啊，同我之前睇過啦，亦都喺 channel 推介過嘅一本書《尋找復原力》咧，入邊所講嘅核心其實係好一致嘅，好相似嘅。我哋要認清一個觀念，就係咧，情緒係冇分好壞嘅。我哋面對嘅每一種情緒都唔係分好壞嘅，冇分好壞，佢哋全部都係我哋嘅能量來源嚟嘅。但係因為有陣時咧，我哋即係可能社會價值觀啦，或者保守嘅一啲價值觀，令到我哋咧係好難去啟齒嘅。有陣時去表達我哋嘅情緒，往往咧一有一啲好負面嘅情緒，我哋認為好負面嘅情緒啦嘅時候咧，我哋會好傾向將佢哋收埋。用作者嘅講法嚟講咧，就係將嗰啲情緒收埋咗喺一個盒裏面，封起咗佢，然之後咧就擺埋一邊，扮睇唔到佢啦。經過一個長時間嘅堆砌啦，咁嗰啲盒咧，情緒盒子就會越積越多，越堆越多。咁我哋嘅身體就會開始透過各種嘅肌肉緊繃啊、姿勢不良啊，或者咬牙切齒啊，即係咬實嗰個牙膠啊，好多種唔舒服嘅狀態去向我哋抗議啊！呢個咧就係我哋有陣時會突然之間覺得壓力好大嘅原因啦。其實壓力唔係突然之間好大，而係佢一路都喺嗰度，而我哋唔理佢，一路咁樣累積到一個位咧，到我哋真係唔得啦。我哋嘅身體咧就係真係要同我哋嘅大腦講唔得啦，你真係壓力好大啦，而家咁樣。咁而呢一種壓力咧，就會令到我哋陷入一種焦慮嘅情緒嗰度。越係焦慮嘅時候咧，就越係想將周遭發生嘅所有事咧去控制佢。所以喺呢啲時候，一覺得自己有壓力或者有焦慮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停落嚟，直視嗰份情緒去面對佢。即係之前咧，尋找復原力，佢好注重嘅一種情緒覺察力。咁究竟點樣可以培養呢一種對情緒嘅覺察力，或者係習慣自己有情緒係好正常嘅呢件事呢？本書咧就提出咗3個心法嘅。第一個咧就係講緊，無論我哋喺度做緊乜嘢，我哋一察覺到自己有負面嘅情緒或者啲壓力、焦慮嘅時候，都要暫停落嚟，咩都唔去做。呢個舉動咧，其實係要自己有意識咁樣去練習嘅。其實咧係有少少似道家佢所講嘅無為而無不為啊。經過一個有為、有意識嘅思考，去令自己無為，唔去思考啦。聽落好似好圓咁樣啦。其實咧，即係要去練習提醒自己，每當覺得有壓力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可以停低，刻意唔去繼續諗，或者唔去繼續做手頭上令你有壓力嘅事嘅。作者咧就舉咗個例啦，佢就講到一個網球手咁樣，當咧佢好努力咁樣去思考究竟要點樣喺比賽嗰度咧有最好嘅或者更好嘅表現嘅時候咧，佢反而咧可能係有更高嘅機會咧去犯錯喎。但係當佢唔再去咁努力去思考究竟點樣可以即係做出一個最好嘅表現嘅時候，而只係咧學習去專注喺嗰粒網球上面，佢就可以成為一個出色嘅網球手啦。咁我咧即係睇完呢個例子啦，同埋作者呢個觀點咧，我係都非常之認同嘅。之前初做自媒體啦、YouTube 啦，我都成日因為個數據成效唔好咧，而係陷入咗呢個情緒嘅低潮嘅。
不斷咁樣去壓榨自己啦，去諗辦法，究竟有咩辦法去可以令到嗰個流量或者係成效會更加好呢？我所產出嘅內容究竟要點樣先可以吸引到更加多嘅人去睇，更加多嘅觀眾去中意呢？咁當自以為迎合咗啲大眾嘅口味，去改變我創作嘅內容嘅方向嘅時候，但係呢，成效仍然係唔好喎。咁我就再一次又一次咁樣跌落咗去呢個情緒嘅怪圈嗰度。依家嘅我呢，就會盡可能係將對於點樣最大化提高呢個影片嘅觸及率嘅努力呢，係放埋一邊啦，而去提醒自己唔好去打開嗰個 YouTube 工作室嘅畫面，唔好去睇究竟而家有幾多個訂閱人數呢？每次呢，淨係集中專注去做好條片，做好嗰個我想做嘅內容，即係好似好老生常談咁樣，但係其實真係咁直接，真係咁簡單嘅。第二呢，當我暫停咗落嚟嘅時候，我就可以開始去覺察或者係pinpoint一啲身體嘅狀態啦。我而家係咪咬實咗牙呢？我個背脊係咪有啲痛呢？我個心感覺好似有啲緊喎。只係去 pinpoint 呢一啲身體嘅狀況，無論係內心啦或者身體上嘅，唔好去幫呢一啲狀態貼一啲好壞嘅標籤。只不過係好中性咁樣去形容一下你身體而家嘅狀況。咬實咗牙，咁放開佢咯，試下。個背脊有啲痛啊，起身行下啦，拉下筋咁樣，允許呢一啲狀態同自己相處一陣。當我哋咧持續咁樣關注啦、觀察我哋身體當下嘅狀況，其實呢啲身體嘅狀態咧就會慢慢咁樣恢復噶啦。個 concept 咧其實係同冥想有啲似嘅，佢嘅原意咧就係其實係想練習呢一種有意識咁樣去觀察內外身體情況嘅一種能力。因為我哋好多時無論係工作上啦、家庭上、個人上各方面咧，去思考太多、諗太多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嘅時候，就會忽略咗自己內心或者係身體外在嘅一啲情況，即係任由個膊縮到好緊啦，背脊好痛啦，條腰好痛啦。而呢一個步驟呢，就係要去練習，將我哋由其他身邊好多嘅大小小嘅事拉翻嚟我哋嘅自我嗰度，去睇翻自己嘅情況係點樣先，了解翻自己身體或者係心情係點樣先。好啦，咁啊暫停咗落嚟之後咧，又 pinpoint 咗身體嘅一啲狀況咯。最後咧就可以嘗試下放手啦，去呼氣又好，完全放鬆又好，由得嗰下發生嘅嘢咧自由咁樣發生。即係英文咧就有一句就係 See where it goes and where it takes you， 由得嗰個情況發生咯，順其自然咁樣去啦，睇下你嘅身體或者你嘅心、你嘅大腦會將你帶到去邊一度啦。承認你對事情嘅一啲無力感啊，即係話你唔係一定要每一件事都控制到好完美先得嘅。因為好多時當我哋點解咁覺得有壓力、有焦慮嘅時候呢，就係我哋越係要控制做好每一樣嘢，但係嗰樣嘢越係呢唔順住自己嘅意去發生，唔係好似自己 expect 咁樣，完全咧同自己諗嘅係相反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啦，一定係自己做得唔夠好。但係其實一樣嘢 work 唔 work 咧，嗰個理由可以有好多嘅，嗰啲理由咧都好可能係我哋自己諗唔到嘅，因為我哋自己轉牛角尖啦，覺得一定係因為自己做得唔好，所以件事先至唔 work。當我哋咧如果太過執着一件事究竟點解 work， 點解會唔 work， 或者係點樣可以令到佢 work 嘅時候，我哋個身體咧其實就會攬埋咗一嚿，即係個大腦咧都會攬埋咗一嚿，根本咧就唔會再有空間，唔會再有位去睇到其他嘅可能性啊！即係有陣時一件事嘅解決方法
可能其實就近在眼前，只不過係因為我哋太過集中、太過努力啊，去諗究竟件事點樣先可以 work。即係如果夾硬用一個形容嚟講呢，就好似一部電腦咁樣啦。你開咗越係多嘅分頁或者檔案去儲存你一啲諗法嘅，咁當然嗰部電腦就會 run 得越嚟越慢啦。唯有咧係當你熄咗嗰啲太過多嘅諗法嘅時候，先至可以釋放更加多嘅內存，更加多嘅空間咧去睇到更加多嘅可能性。呢一本《懶讓你變更好》呢本書啦，佢字唔係好多嘅啫。咁佢入邊咧，佢嘅圖畫插畫咧，其實都係一啲黑白嘅簡單線條。咁配合埋嗰啲字咧，其實真係好容易入口啊，亦都好易明。作者嘅用字咧都唔會話好即係說教式嘅嗰種啦，但係咧又感覺好到位嘅，即係講得好中肯啦，好重嘅。咁入邊咧，佢除咗講到即係我今次 summarize 嘅一啲重點內容之外啦，佢個作者咧都提出咗好多如果我哋想要放低過分努力嘅一啲思考嘅一啲諗法嘅時候咧，有啲乜嘢即係會阻礙我哋放下嘅一啲想法啦，係非常容易入口又顯淺易明嘅一本對抗壓力嘅心理書。呢一本書咧，我就喺公共圖書館嗰度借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試下拎上手睇下。好啦，咁今日嘅 podcast 讀書會就嚟到呢度啦。下次咧會再同大家分享另外一本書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